大家好，我係 Unit Tower 嘅 Evelyn。咁今日做嘅大眾占卜題目咧，就嚟睇下未來呢半年啦，你會收到啲咩驚喜同埋一啲可能好消息俾你咧。咁等你可以而家去期待下啦。咁當然都會俾一啲可能現階段你需要知道嘅一啲可能建議啊，或者你而家嘅狀態，令到你可能將個狀態調整得更加好。同時之間咧，又可以期待下嚟緊可能遇到嘅呢啲驚喜嘅。咁呢條片就冇時間限制啦，即係任何時間你撳入呢條片咧，就係講緊你當時之後嗰6個月，未來呢半年就會遇到啲咩驚喜同埋建議俾你嘅。好，咁咧我哋嚟揀牌之前啦，首先都希望你可以 like 呢條片啦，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同埋有咗就係 follow 埋我嘅 IG 啦，不定期都會有唔同嘅大眾占卜。如果想揾我做一個個人嘅占卜解讀咧，歡迎你可以 IG DM 或者 WhatsApp 或者網上 online 預約揾我嘅。咁最後就我都做緊一個叫做每月嘅導航計劃啦，就係每個月1號咧，我會寫一份專屬於俾你嘅運勢報告，同埋最緊要嘅一啲行動建議俾你，去就住嗰個月份俾你嘅。咁最後啦，我而家都有開班啦，就係教大家點樣去用直覺解呢個塔羅牌同埋神諭卡牌嘅。咁如果有興趣咧，都可以嚟 inbox 或者 WhatsApp 問我嘅。好，咁咧我哋就嚟到揀牌嘅環節啦。首先咧，請你安靜落嚟，安定你嘅內心，慢慢呼吸，然後望住前面嘅呢張牌，由左至右，1、2、3，憑直覺揀選一張。咁之後咧，我哋就喺解牌嘅環節見啦。Hello，咁呢度咧就係揀選咗第一組，即係最左邊選項嘅人啦。咁我哋就嚟睇下咧，嚟緊呢半年有啲咩嘅驚喜好消息想話俾你聽咧。好，咁一開始之前咧，我會先講出你而家嘅狀態，睇下你而家狀態係點先。咁睇下你都覺得睇下有冇對應到啦。咁咧，你而家嘅狀態咧，其實我覺得係好 sharp 嘅，好醒目嘅，係啦，好清晰嘅你嘅人。你而家不論可能喺工作上定係你各方面嘅生活上咧，你都好知道自己想要啲咩，你方向感係強嘅，唔蒙查查嘅，係咁。所以如果你話去到可能事業上或者真係有啲目標你係想去做嘅。而家你呢個狀態其實係非常之好嘅，咁所以整體嚟講咧，就咁睇你而家嘅狀態咧，都係一個或者你而家係可能做緊一啲可能真係決定性嘅嘢，係啦，要有啲嘢你要做一啲好重大嘅決定，但係你係用一個我會話你唔需要擔心，你而家可能有啲變化你要做啊，有啲決定你要做咧，我會覺得你唔使擔心，係你會 make 到個 wise choice，你會係有智慧有醒目聰明地去選擇，所以如果你真係當下而家都真係面臨緊一啲咁樣頭先所講嘅東西咧，咁我覺得你相信你自己多啲啊，係啊，你係醒目嘅，係啦，咁所以個狀態我覺得而家咁睇咧，你而家係幾唔錯嘅。好，咁我哋就嚟再睇下啦，延伸去睇下究竟個主題你嚟緊呢半年有啲咩好嘢，有啲咩好消息想話你聽咧？呢度好明顯嘅其中一樣嘢咧，一定係同人際關係有關。咁你見到呢隻牌啦，係啦，兩隻企鵝咁 sweet 咁樣。咁其實咧就係如果你係單身嘅，不論你係我想脫單定係我還好冇諗住脫單都好啦，你會遇到一個既同你嘅真係好夾幾同頻嘅，即係可能有機會發展成嘅另一半嘅一個咁樣嘅關係，一個遇到咁樣嘅一個咁樣嘅人。咁所以如果你等待緊關係，係有想脫單嘅，咁就恭喜你啦。如果你話我已經係 in a relationship 㗎啦，咁咧都恭喜你啦。即係你同緊嘅呢一個人咧，的確係有嗰種呢度都係 soulmate 啦，即係有嗰種好夾，或者大家可能價值觀各方面咧都係好投契嘅一個咁樣嘅伴侶。咁所以喺呢個愛情啦，好 specific 咧講緊愛情嘅人際關係上面咧，好明顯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消息啦。
好，咁咧跟住就去到第二個驚喜啦，咁就係俾你嘅第二個驚喜嘅開心嘅好消息咧，俾你咧就係話，如果有啲人你係預備想要小朋友嘅，備緊孕嘅，咁恭喜你啦！呢半年咧好大機會咧係會成功嘅。咁調翻轉，如果你唔係想有小朋友嘅，咁就請你咧避孕措施要做得足啲啦，因為都容易有機會小朋友嘅。咁呢樣嘢就要留意下啦。咁咧，另外咧，如果你而家係揾緊一啲嘢，可能係想打個比喻，可能真係開創副業，或者真係自己創業，或者可能你係咁呢個揾嘢咧，我覺得唔係好關，唔係轉工嗰邊嘅，嗰個工作偏向係真係自己由零開始開創一啲嘢的話咧，譬如我當話你揾緊個鋪位啊，或者可能你諗緊一啲 idea 點樣開創一個事業咧，嚟緊呢半年咧，其實首先第一樣嘢你可能有呢個 idea，如果你未做的話咧，請你開始咗做先，因為呢啲意外驚喜咧，都唔係講緊你乜都唔做就有呢啲好消息嘅，你都需要有嘢有做過嘢，有落過功夫，即係同其實頭先嗰個另一半一樣嘅啫，即係你唔揾你完全佛系唔理人哋接近你都唔理人，咁都唔會有呢個戀愛嘅關係嘅。咁所以翻返嚟呢度就係，如果你真係而家係有啲 idea 想開始創業啊，開創一啲東西嘅時候咧，咁就請你要開始咗先。咁當你開始咗呢個齒輪呢個巨輪開始咗咧，我會話俾你聽就係你嚟緊呢半年咧，你呢件事咧一定個進展係會進行得，我覺得未去到話已經如火如荼爆紅咁誇張，唔係，但係會係一個好 on the right track 順利地咁進行緊嘅。咁如果我話頭先就話，如果你真係我可能好 physical 去揾緊一啲嘢，譬如我真係揾緊一個鋪位，或者可能你有啲 product 想 sell 嘅，但係可能點樣揾個廠商啊，諸如此類，你點樣可以令你呢件事真係落實到？揾緊一啲適合嘅東西，或者甚至適合嘅人咧，嚟緊呢半年咧，你都會有一啲適合嘅，可能就係個鋪位或者個供應商，或者有啲啱嘅，可能你睇啱嘅一啲人係啦，你會預見到，然後幫你同你去一齊好好地咁樣去做呢件事，去發展呢件事。咁同埋咧，如果你係揾緊一個 partner 嘅，即係頭先嗰個 partner 一開始講嗰個係戀愛嘅東西啦，係啦。咁呢個都係同人際關係，但係佢真係比較係工作上、事業上嘅 partner。又或者我當唔一定係工作嘅，我當你想出嚟自己住租屋，我想揾個 roommate，係啦，想揾個係好嘅 roommate。咁總之就係一個咁樣嘅 partner，不論係咩形式都好啦。咁咧，恭喜你，都係你嚟緊呢半年咧，係會成功揾到嘅，係啦。咁但係我覺得呢一隻牌有一個好重要嘅因素，點樣去俾呢啲好消息你？就係頭先一開始講嘅，你要有行動先，係啦，唔係完全唔做嘢，你要真係落手去揾嘅。咁但係個好消息就係嗰啲你合資格，即係叫做啱你、適合你嘅嗰啲人啊、物資啊、資源啊，係會吸引到，但係你必須要做咗嘢先咯。係啦，咁所以呢度呢兩隻牌其實都有共通點，就係人際關係，你人緣係好嘅呢半年。係啦，咁所以不論係拍拖啦、脫單啊、戀愛啊，係啦，呢啲咁樣嘅嘢之外，如果係一啲真係做緊嘢係可能要揾人幫手啊，你就唔好嗰啲叫做咩食自己啦，係啊，有人肯一啲咁樣嘅貴人或者資源咧，你吸引到翻嚟，咁就你就好好咁樣去善用咯。你係有呢一個運氣或者有呢一個資源嘅，係啦，咁會幫助到你去達成一啲可能你想達成嘅嘢，係啦。咁好，而最後咧，第三張牌咧。真係你嘅個人狀態呢個所謂驚喜嘅意外，我覺得係同可能之前你累積嘅嘢，應該話啱啱講嘅呢啲咁樣嘅禮物，呢啲咁嘅驚喜啊，你自己你有一個好開心嘅生活咯。咁樣講好似話真係點啊，真係開心，但係真係好老土咁講，其實我哋賺咁多錢，或者我想要個 partner，我想要拍拖。
到頭來都係想開心啫嘛，係啦。咁但係你呢一樣嘢，呢個開心嘅東西，你嚟緊呢半年就會得到咯。咁當然啦，都係嗰句唔係無端白事嘅。咁有啲嘢，就算你話我冇實質落手落腳去做咗啲咩所謂啊，特登真係賺大錢又冇喎，冇乜啲咩喎。但係有時你可能做嘅嘢係內在嘅東西，即係你可能一啲心態上嘅轉換啊，係或者你有啲嘢你自己做咗，我就話可能你而家係 make 緊一啲 decision 嘅狀態啊，你做啱咗，你係以自己嘅利益為自己做啱咗啲決定，令到你，然後真係去到嗰個joyful 嘅狀態，開心嘅狀態咯。咁所以我見到呢個狀態嘅你，就係一個就算好樂觀、好積極嘅你咯。所以呢個成日都會話㗎啦，你嘅個人狀態，你其實你處理得正咧，處理得好咧，你想要嘅嘢自自然然佢會真係好自然地你就會吸引到。咁而你呢個狀態就你能夠做到咯呢半年。咁所以點解我話人緣嘢啊？可能頭先人緣你咁正，咁多人你會吸引到呢啲人緣，甚至資源上嘅嘢都解釋到。好，咁呢個就係一啲俾你嘅嚟緊啦，呢半年啦，一啲好好嘅驚喜啦，係啦，好消息咁樣。好，咁咧上面呢邊咧，其實主要就係咧首先俾你而家嘅一啲建議啦，同埋我都係有諗就點樣可以令到你好好地真正去吸引呢一啲會嚟到圓滿意外俾你嘅驚喜，但係你係可以可能用啱力，或者甚至令到呢啲嘢更加快去發生，或者更加多 expand，即係好嘅嘢，梗係想越收得越多噶嘛。嗱，點樣可以有啲咩嘅建議俾你咧？好，咁首先咧，呢度咧，你現階段咧，你想去到嚟緊呢半年，可以有一個咁收到正嘢有驚喜禮物嘅前提咧，呢段時間真係需要做斷捨離啦，真係有啲嘢，特別是人啊，我覺得，因為咧，我話嚟緊呢半年你人緣好好，但係咧呢啲咧。都係一啲比較新嘅人嘅，唔係舊人入邊揾翻嚟嘅。咁點解會人緣可能你會做到好啊？嚟緊，首先就係你而家要斷捨離咗一啲可能已經唔啱你頻率㗎啦，唔夾你嘅人咯，或者一啲圈子咯。咁我覺得咧，其實你因為話你而家係可能做緊一啲 decision 啦，或者你個頭腦係非常之清晰嘅。咁我建議其實都係，如果你真係做緊呢啲嘢，或者你諗緊想做呢啲嘢咧，就請你 continue 啦。你都相信自己嘅諗法嘅，係啊，你都，我就話你可以相信你自己，因為你嘅狀態係清晰嘅。咁不過有時所謂呢啲所謂斷捨離嘅動作嘅係啦，咁可能都需要啲時間啦，係啦，你試下，即係可能你都需要有啲可能都會諗多啲先嘅，係啦。咁但係我會話你想做嘅呢啲咁樣嘅方向都係正確㗎咯。咁同埋都建議你去做啦，係啦。有啲人可能真係講緊呢啲好大嘅 decision，可能係講緊我真係想自己搬出嚟住，或者有啲再 deep 啲，可能比較想離開原生家庭嘅，係啦，自己出嚟住，有機會係有啲咁樣嘅人。即係聽到呢一組，咁我會係支持呢度呢排就支持你去咁樣做嘅，咁但係啦，你個建議都係話你可以去咁樣做，咁不過咧，另外一樣嘢就係話有時咧，你對於雖然你個頭腦好清晰，即係話我個腦好知我係做得啱，不過個心咧有時好似有啲過意唔去，或者咧你會俾到好多 burden 你自己，係啦，即係你會覺得簡單啲，真係會有 guilty，你會內疚，係啊，但其實你個頭腦係清晰，你呢樣嘢係做得啱嘅。係啦，咁而呢樣嘢咧，但係你就變咗好拉扯啊！即係個好清晰，我個 decision 係啱嘅，不過咧死啦！我又好似好內疚，會唔會太 mean 啊？會唔會太 harsh 啊？我會話對於一啲可能你都真係想斷嘅人事物啦，我冇話 harsh 唔 harsh 嘅，咁即係我覺得你根據翻你自己本身嘅性格，或者就係個禮貌上嘅各方面嘅東西啦，係啦，你
好好地咁樣去做咗出嚟，咁就 OK 㗎啦。咁至於人哋要點樣去 take 嘅，係啦，我當唔好講話咩斷捨離啲關係，我當我真係想辭職啦，我想走啦你份即係我都知呢個環境咧，呢個做嘢嘅環境好差㗎啦，係啊，唔啱我㗎啦，我理性好知，甚至個個都係咁講，但係可能你會覺得啊，死啦，個上司好睇好我，或者啊好似咁樣拋棄咗班同事啊，即係你會有好多呢啲咁樣嘅諗法，但其實個 decision 咧，你知道係正確的。咁咧，頭先往後再諗嘅嗰啲啊，死啦會唔會得罪咗人㗎，或者令到人哋加重咗人哋負荷啊，甚至會內疚啊，就擺低咯，係啦。你呢個決定，我就話你都要為自己去做嘅，即係你知道係啱嘅，咁就已經夠啦。其他嘅或者人哋點樣去 take，人哋點樣去諗咧，其實都唔係你可以控制範圍之內。即係話你就算我係應該咁講，如果我係有善意嘅，係啦，佢可能做一啲咁樣嘅動作，但係如果有啲人有心人，佢就係要用一個有色眼鏡去望你，佢都會覺得你就係 evil，你就係唔好噶啦。調翻轉，如果你係有惡意，但係對方係冇諗咁多，佢都唔會 feel 到你惡意。所以其實真係因為好似講多咗，但係總之就係人哋點樣去 take，人哋點樣去諗咧，其實你冇得控制，你只可以做好你自己嗰 part。而我就係話，但係我 assure 你就係你而家想做嘅嗰啲嘢，其實嗰個方向我又覺得呢度望係其實係正確嘅。咁所以就呢啲之後嘅嗰啲啊，諗好多啊，簡單啲就係內耗啊，就唔好俾呢啲嘢磨蝕你咯，係啦。否則你去呢個嚟緊半年嘅嗰個啊開心啊狀態咧，就會離得遠咗噶啦，係啦。好，咁咧，跟住咧，我哋就去睇下啦，呢度啦，其實同頭先講嘅嘢，我覺得呢兩張係有嗰個異曲同工之妙嘅。係啦，即係有時你會對於你好得意嘅，你 make decision 或者你決定做嘅一啲嘢嘅時候，當下咧你係好清晰嘅。但係咧，你個問題出在就係做完嗰啲嘢之後個餘韻啦，你會反而令到嗰個餘韻令到你好個狀態會拉咗落嚟，拉低咗。其實 suppose 應該做咗一個啱嘅 decision 之後，你會覺得啊正咗啦，清晰咗啦。你唔係你就會喺度諗好多所謂一啲唔好嘅嘢啊，唔好嘅結果咁樣。咁呢度我就覺得你自己就要調整下啊，唔使諗咁多，你做啱決定，只要你知道你對自己，你對得住你自己良心，你做得好，你知道你個方向係啱，做咗咁就完啦。係啦，咁之後人哋點樣 take 頭先所講，或者之後點樣發展，咁就再睇咯，係啦。咁但係好多嘢其實都唔係你可以控制，但係你可以控制你呢一個過度嘅 overthink 或者內耗。好，咁咧，然後最後呢個係你嘅選項牌啦，係啦。咁呢一個咧，我會話其實同一開始講啊，你想要你嚟緊會有嘅呢啲驚喜咧，其實意外啊、驚喜啊呢啲好消息咧，係同時間你都需要去攞嘅，係你都需要去要嘅，係啦。之後就話有個好正嘅、好夾你嘅人，可能 reach out 你喎，你都要俾回應㗎嘛，係啊，即係唔係你唔理人，人哋都照黐埋，即係唔會㗎嘛，係啦。咁所以咧，呢一度咧，我會話嚟緊。不論你可能而家定係嚟緊，頭先講啦，任何嘅可能而家已經做緊嘅決定，或者即將真係有啲嘢決定要做，或者之後真係你呢半年有一啲咁樣嘅機會，有呢啲咁樣嘅人士咧，請你，尤其是你都 spot 到啦，你都望到啦，咁就請你去把握，係啦。當你把握咗，咁你就會就係可能呢啲驚喜好消息咧就成真咗啦，你就會攞到咯。係啦，就係咁樣樣啦。咁希望你呢一組嘅人啦，都可以唔好咁內耗，然後好好咁樣去迎接你嚟緊半年俾你嘅呢啲人緣、呢啲好嘅驚喜好消息啦。咁都希望你可以 like 呢條片啦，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再就係 follow 埋我嘅 IG 啦。咁不定期都會做唔同嘅大眾占卜嘅。如果你有任何想我做嘅題目，都好歡迎你可以留言話俾我聽。
如果你想揾我做一個個人嘅占卜解讀咧，都歡迎你可以 IGDM 或者 WhatsApp 揾我嘅。同埋我都做緊一個叫做每月1對1嘅月份導航計劃啦，就係每個月1號咧，我會寫一份專屬於俾你嗰個月份嘅一啲運勢同埋建議俾你嘅。咁同埋最後啦，我都而家開班咧，教緊大家點樣去用直覺解呢個占卜，即係塔羅牌同埋神諭卡嘅。咁有興趣都可以 IGDM 或者 WhatsApp 揾我嘅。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Hello，呢度咧就係揀選咗第二個選項，即係中間選項嘅人啦。咁我哋就嚟睇下咧，嚟緊呢半年究竟你有啲咩嘅值得你期待嘅可能驚喜啦、好消息去話俾你聽嘅。咁講之前咧，會首先講咗你而家現時嘅狀況，咁睇下你有冇符合啦。咁重點，因為都會同你講翻而家有啲咩嘅建議，可能係想話俾你聽，去俾你有用嘅嘢去俾你嘅。咁首先咧，講咗你而家嘅狀態咧。見到咧，其實你而家身處嘅可能環境啦，可能係你嘅工作啦，或者你返緊學嘅，你喺學校啦。身邊嘅人咧，個人事上咧都比較唔係咁，我覺得又未去到複雜嘅。當然有啲人可能係相對複雜啲啦，啲人事。咁但係咧，就我會覺得係唔係咁友善咯，對於你嚟講。咁咧你就即係啲人唔係咁真誠啊，係啊，可能係你嘅同事啊、你上司啊，或者啲客啊，或者同學啊，即係唔係個個都係好人嘅，係啊，即係暫時你而家身邊甚至即係多唔可以話衰人嘅，但係多一啲我就話比較唔係咁真心真誠嘅人啦。你係需要去aware多啲，要去避忌嘅，係咁你自己都知嘅，係啊，都知道可能見到都知啊，呢個人係唔簡單嘅，講嘢要小心嘅，即係好多呢啲咁樣嘅小細節啦，係就係好似 keep 住都可能每日返工啊或者返學啊，都係處於呢啲咁樣嘅環境入邊，咁令到你咧即係就好似每一步或者你講嘅每一句説話、做嘅每一樣嘢咧，你都要好謹慎嘅咁樣嘅狀態。咁對於你嚟講，我又覺得其中一個位又好彩，我又唔係好咁擔心你咧，你都知嘅，即係你即係有啲 case 係可能係佢自己唔知，但係又身處一個好惡劣嘅環境，咁可能需要嘅提點就多啲。咁但係好彩咧，你都 smart 嘅，係啦，你都睇到，你都知發生緊咩事。咁不過就你話身心疲累就一定有啲㗎啦，係啦。咁但係你就都叫做自保到，係啦，會識得保護自己嘅咁樣嘅呢個狀態。好，咁咧，你而家暫時就係一個咁樣嘅狀態啦。咁我哋就講翻啲開心嘢啦。嚟緊呢半年啦，未來有啲咩嘅驚喜，或者有啲咩嘅好消息俾你啦。好，首先有第一個好消息嘅驚喜咧，俾你就係咧，可能如果你係有一啲好耐冇見嘅親朋好友啦，係啦，有機會呢半年咧，你可能會同佢哋復聯返，或者可能有個機會去見面，可能係佢哋移咗民返嚟，或者你特登去過去，係啦，搭飛機過去外國揾佢哋，有一個咁樣嘅機會。咁咧，另外就係咧，有一啲可能係你已經斷咗聯嘅人，係啦，你會收到可能佢真係揾返你復聯嘅消息，又或者未必真係 directly。佢揾翻你，不過你會可能喺當 social media 佢出現翻，或者你喺其他人嘅口中知道翻呢個人喂而家點喎，知道咗佢呢一個咁樣嘅可能而家嘅現況係如何咁樣。咁呢一樣嘢咧，因為親朋好友大家開心 gathering 就驚喜開心嘢就明啦。咁但係你後者如果係一啲我當譬如啲前度係啊呢啲我知道咗佢即係咪嗰種佢對我之前唔好跟住知道佢而家過得唔好，好鬼心涼呢一種好開心，不是 OK？咁但係咧，我會話好似有啲嘢，因為我哋知道咗佢而家嘅現況，或者你知道咗呢個人而家原來係咁啦，然後OK，即係多咗一個 message 或者多咗一個資訊，知道咁樣咯。可能你係之前係好好奇嘅，想知道嘅，或者因為終於知道完之後，會係一個relief 嘅狀態，或者就俾我繼續，反而可能更加 move on 到，係啦。咁未必係嗰
嗰個收到嘅揾翻你或者嗰個消息係一啲好令到你好欣喜若狂嘅消息，唔係，不過係呢一個動作，呢個復聯或者可能知道翻一啲人好耐唔知佢哋嘅狀況係點，然後知道翻呢一件事，反而會令到你嘅人我就可能 relieve 咗、釋懷咗，或者其實都 move on 啦，或者知道咗，就或者令到有啲嘢，可能一件事或者一個關係會有一個喺你心目中一個完美嘅句號咯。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對於你嚟講係好嘅，即係有啲可能一直掛心嘅東西，有一個可以有一個完結，藉住呢一啲咁樣嘅機會。好，咁咧。跟住我哋就講下第二個叫做驚喜啦，係啦。咁咧如果你係學生或者即係不論你真係在學，即係在學期間嘅你啦，定係我係半工讀嘅，讀緊嘢或者係一啲興趣班嘅啫，都好啦。我會話，如果你係已經讀緊嘅，咁我會話你會讀得嗰個讀得幾好咧？我會咁講啦，即係當然都希望成績好嘅。咁但係成績唔係一個好大嘅問題，但係我會覺得你會真係唔係上咗一啲課程係冇用咯，或者你會之後會發現我可能一開始學完之後咧唔知有咩用嘅，不過可能隔咗一段時間你就知道，好彩嗰陣時上過呢個課程，學過呢一件事，而家有用啦，用得着啦，係啦，就會有一個咁樣嘅情況咯。咁如果你係即係咧，我記得有見過上網有啲好似學啲裝修啊，係啦，即係咁你裝修呢啲技巧你唔會成日都用到噶，但可能他朝有一日你真係你要搬出去住啦，或者甚至移民啦，你要自己整間屋啦咁。曾經因為學過呢個課程咧，而家派上用場，會有一個你會學到一啲咁樣嘅知識或者技巧，係會令到你咁樣有個嗰個增長咯。好，咁咧，另外就係話，如果你係冇學緊，但係你有啲課程係想報啦，有啲嘢你係想學啦，未來半年咧，我會話係你一個好好去求學、去求知識嘅階段嚟嘅，係啦，咁咧。我就唔建議咧，你係太有目的性嘅，即係嗰個目的性，你可以話我想增加我嘅知識，我想令到我增廣見聞，呢一個目的係好，但係咧唔適宜係一啲太利益啊，即係話我學完咧即刻就開鋪，即刻就要賺錢，就唔係呢一種，就偏向即係我增廣見聞，我令到我嘅知識知識庫咧。增加多啲，識多啲嘢，咁呢個就係好。如果你係有呢一個心態想去識多啲嘢去學咧，我會話嚟緊呢半年你都會有機會去上到呢啲 course， 係啦，去上到呢啲課程嘅。咁你同時咧都會有朋友仔啦，係啦，都會有同學啦，可能係啦，你會認識到。咁呢一個就係你第二個未來半年。可能會遇到嘅一啲機會啦、機遇啦，之後可能會延伸到一啲好嘅嘢、開心嘅嘢、有驚喜嘅東西。好，咁然後第三個驚喜咧，呢個咧就比較真係可能唔係啲即係實際有啲嘢學啊，呢啲頭先講嘅呢啲嘢，比較係一啲你個人狀態嘅東西啦。首先，如果咧你本身係對於譬如我而家做緊嘅呢啲嘢占卜啊、身心靈啊、靈性嘅嘢咧，你係有興趣嘅，咁咧我會話你嚟緊呢半年咧，其實同頭先學嘢嗰度可能係有啲掛鈎，就可能你會揾到啱嘅課程、啱嘅老師去學、去接觸呢一樣嘢。亦都有人未必係話咩，而家 New Age 啲身心靈，可能係真係講緊宗教上嘅東西即係基督教啊、天主教啊、佛教啊、道教呢一啲可能有一啲契機、有啲機緣令到你接觸到呢個宗教，然後可能真係入咗去宗教。咁但呢樣嘢係好嘅，係啦，即係呢樣嘢係會令到你嘅即係宗教呢啲嘢。或者身心靈呢啲嘢就係你可能真係更加 mind 自己你嘅狀態，或者你真係可能入咗個宗教嗰個神，佢會係叫做即係嗰個高啲嘅存在啦，係啦，統稱咁講佢會去保護你 protect 你，或者會令到你可能
through 一啲嘅活動啊，令到你更加去叫做開竅嘅。係我覺得有啲嘢你好似係會即係呢個智慧就唔係知識咁簡單，智慧係再高一層啦。令到你諗通咗開到竅，係啦。咁所以呢一個就我就話唔係啲咩好實際啊，有錢賺即係唔係呢啲，係啦。咁但係你自己個人狀態嘅提升咯，係啦。咁呢一個我覺得都好嘅，係啊，即係都因為而家係抽啲全部都係講啲好嘢，咁當然係對你嚟講係有一個好嘅影響啦。咁同埋咧，我都會見到就係話，真係有機會咧貼地返少少啦，一啲證書嘅嘢啊、牌啊、專業證書啊，即係其實都係同頭先可能學嘢嗰度掛，你會成功順利畢業簡單啲嚟講，考到個牌、考到個證書，或者唔好講到咁咩專業課程，考到個車牌，係啦，即係類似呢啲咁樣，咁你嚟緊呢半年咧，都係會有呢一個咁樣嘅機遇啦，我會咁講。咁咧，其實頭先咧，我覺得你哋呢一組咧有一個好重心嘅東西嚟緊呢半年咧，我覺得係同就係學習有關。咁頭先個學習咧都分咗啦，知識定智慧都有嘅，係啦。咁即係貼地嘅，或者係考個牌、考張 cert 有嘅，係啦。你話有個技巧、有個手藝都可以。再高啲智慧上一啲開竅嘅嘢，可能接觸宗教嘅嘢，亦都有呢個機會。咁所以講咗你哋呢個選學牌咧，真係好建議你。如果嚟緊呢半年，既然你咁有呢個，其實好似有個叫做學習嘅運啦，係啊，即係我會咁樣統稱嘅時候咧，就真係好建議咧，你去掂啊，即係你要去學啦，你要去研究啦，因為咧。要講第一個選項之前都有講嘅，就係你呢啲驚喜啊、好消息話俾你聽咧，唔係講緊你乜都唔做就有嘅，係啊，真係都係要，即係你有呢個機緣，你都要接先得㗎，係咪？咁所以呢一個既然你有個呢個學習運咧，可能真係有一啲可能好難入嘅課程你都入到，咁你就要係啊，藉住你有呢個運就好好去學習，好好去把握。咁對於你嚟講，不論我就話短期真係有個證書見到眼見嘅 benefit，定係我話長遠去到他知道嘢，原來有用喎，或者嗰個開竅嘅智慧令到你有啲嘢睇通咗喎，咁樣樣。好，咁呢度就係嚟緊呢半年啦，俾你嘅見到嘅一啲好好嘅驚喜啊，好消息啦。咁咧，我就想講翻咧，因為我唔係淨係想淨係講呢啲嘅，即係我都想就藉住睇下你現況，再多少少即係都拍開條片啊，即係講多啲，即係你而家有啲咩嘅信息或者一啲建議俾你。好，因為頭先咧去翻一開始我話你而家嘅狀況就係人事上嘅東西嘅可能甚至問題添啦。咁咧我就話我覺得你都識保護自己嘅，咁但係咧呢度再多一個建議咧。你嘅保護咧需要再多少少，即係話有時可能你有啲嘢你係睇唔過眼嘅，係啦，或者即係可能一個公司入邊分黨分派嘅，係啦，而家或者你好明顯你知道有啲小人，而家嘅狀況嘅你咧，有機會咧你係正義嘅化身，即係你會出聲嘅。但係你嘅出聲咧，你知道我講呢句説話可能窒下對方啦，或者俾對方説話，即係俾説話對方聽啦。但係對於你咧，你識 protect 自己就係對於你實際嘅影響，對於你工作又唔會有影響嘅。咁不過咧，俾你嘅建議咧，就係呢個保護唔係淨係講緊我保住份工，我保住我嘅職位，唔係咁簡單。係講緊真係你連講呢啲説話，你呢啲人都唔好理，係因為其實你理咗佢，你窒咗佢，其實你都係搭咗條線過去㗎，即係好似都係同佢掛鈎咗。咁但係嗰啲係唔好嘅嘢，都係黑，即係你當黑色同你係白色嘅，佢係黑色嘅嘢。你覺得我話咗佢一下，你以為係冇，即係以為係叫做可能伸張個正義，或者就係抵唔住頸啦。但係你其實就將你嘅白色搭咗去個黑色度，然後令到你會染上咗呢啲黑色，變咗可能灰色，或者甚至真係變埋黑色。即係呢個用一個咁樣嘅容易啲嘅比喻去話俾你聽。咁就其實就唔係真係完全 fully 你又好好咁保護自己。呢個好好保護就係見到呢啲嘢，見到呢啲人，見到呢啲事物，
當然，如果你係你嘅能力，可能你係高嘅職位嘅，或者你真係有一啲權利，即係諸如此類，你嘅能力範圍，你係可以改變嗰件事嘅，由一件好差嘅事改變到佢係可以轉好。咁當然你盡你嘅能力去做，但係否則，喂，我唔係嘅，我暫時都做唔到啲咩，咁就你保護嗰樣嘢就係連踏上去都唔好踏過去咯，係啦，你就淨係自己喺你自己嘅嗰個世界入邊好好去維護自己，唔好俾佢哋入到嚟，你都唔好過去。係啦，咁呢一個我相信你明我嗰個意思係啦，會更加好。咁如果你係甚至你係因為頭先講過可能有啲所謂咩小圈子啊呢啲嘢，你哋自己一群人，或者可能你係一個阿頭嚟嘅，你有你嘅下屬嘅，或者係啦，你係父母嚟保護你嘅小朋友。咁你都係個建議都係話啊，你就好好去保護你屬於你嗰個族群嘅人啦，再加上保護埋你啦，但係就係用頭先嘅嗰個方法咯。好，咁咧再俾兩張建議牌你咧，我覺得唔係同你講要你做啲咩，係想話俾你聽，嗰啲你睇唔順眼嘅人事物，咩都好啦。放心啦，個天有佢嘅安排嘅，或者我哋成日都會覺得啊，我想有佢哋要嘅所謂報應，係啦，我想見住佢哋衰啊，佢哋破產啊，就我亂咁講破產啊，見到佢哋妻離子散啊，就等於佢哋得到報應啦。喺我哋人嘅角度，可能係會覺得好爽啊，正咁，但係我就話，但係其實個天有佢嘅安排。我哋呢啲咁嘅諗法，我又唔會話錯嘅，即係都好正常，但係唔係咁簡單咯，條數係啦，即係條數佢哋要所謂呢啲咩報應啊咩呢啲，其實唔係咁簡單條數。咁但係都唔係你去搞，你去理呢條數，係啊，個天會有安排，佢見到嘅。係啊，我覺得好得意嘅隻牌，即係我係 suppose 係想抽俾話俾你哋聽，有啲咩去做啊，去調整都唔係喎，反而話俾你聽得啦，放心啦，個天係望到嘅，係啊，夜晚晚都個月亮咁光，呢個正義嘅化身，呢個真係正義嘅化身睇到嘅，佢哋有佢哋呢個天平有呢一個嗰條數，佢哋有計嘅，放心。咁你要做嘅嘢就係好好繼續做你自己覺得對得住自己良心啱嘅東西，然後保護自己。係啦，唔好俾嗰啲人嗰啲嘢入到嚟，或者你踏過去都唔好，就係咁啦。好，咁我會話嚟緊呢半年嗰啲唔好嘅人事物，保護自己，跟住唔好理佢哋啦。係啊，嚟緊呢半年既然哇，你係學習運咁正喎，係啊，咁不如就你掟埋個心水去增長你嘅知識智慧啦。係啦，呢啲嗰啲人天自有安排。係啦，咁就希望呢條片可以幫到你啦。咁都希望你可以 like 呢條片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仲有就係 follow 埋我嘅 IG，不定期都有唔同嘅大眾占卜嘅。咁如果你有任何想我做嘅題目，都好歡迎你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如果你想要一個一對一嘅占卜，即係如果想揾我做一個個人嘅占卜啦，你可以 IG DM 或者 WhatsApp 揾我嘅。咁我都做緊一個叫做一對一嘅月份導航計劃啦，就係每個月1號咧，我會寫一份專屬於嗰個月份你唔同範疇嘅運勢同埋一啲建議俾你嘅。咁同埋最後啦，我都有開班教緊直覺塔羅同埋神諭卡嘅。咁如果你有興趣咧，都可以 WhatsApp 或者 IGDM 揾我嘅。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Hello，咁呢度咧就係揀選咗第3組，即係最右邊選項嘅人啦。咁我哋就嚟睇下咧，嚟緊未來半年啦，有啲咩嘅驚喜好消息想同你講咧。咁喺開始之前咧，就會想先講咗啊，你而家見到你現時嘅狀況，你嘅狀態係如何？咁就你可以去對應一下啦。咁同埋之後最主要咧，都會俾翻而家除咗講驚喜之外，而家有啲咩嘅可能信息或者建議係想話俾你聽嘅。好，咁首先咧，呢隻牌見到咧，而家嘅你或者其實應該話一直嘅你咧，我覺得你都係一個好努力嘅人嚟嘅，係啦，不論係你本身而家做緊嘅工作，定係你不同嘅角色、不同嘅職位上面啦，係啦，你都係盡心盡力去做嘅，係啦，唔係
唔係 hea 嘅，每一樣嘢咧你都想做得好地地咁樣樣。咁而我見到你而家嘅狀況，或者你一直嘅性格就係咁樣樣啦。咁咧會令到你可能你都有返咁上下嘅可能職位啊，或者你嘅可能你都有建立咗自己嘅屋企啊、經濟啊各方面嘅嘢咧，其實你 build up 到一定嘅唔錯嘅所謂嘅收穫啦。因為都係建基於你，我就話可能唔止係現時，一路一直你都有努力咁樣去set 咗一啲目標，然後你就係一步一步努力咁去行嘅一個咁樣嘅人。咁見到你而家嘅狀況就係咁。咁我會話咧即係可能而家都你身處嘅環境啊，各方面嘅狀態啊，都唔差嘅。但係我會覺得你好似咧，你個 to do list 好長啊，即係你譬如我當你完成咗一樣目標啦，你好快就已經揾到下一樣，或者你就係你 keep 住都會有10樣嘢你要你自己做，即係你係令到你自己好 busy 咯，即係不論係你真係做緊呢個工作，可能都真係一個好忙碌嘅工作又好，定係你自己生活上，或者可能真係你家庭嘅角色上，你自己會安排自己好多嘢做，係啊，所以好似啲嘢做唔完嘅咁樣嘅感覺。咁大概你而家嘅現況係點咁啦？咁咧我會先講咗啲開心嘢先。未來呢半年啦，有啲咩嘅驚喜啊，有啲咩嘅好消息俾你咧？咁咧其實我覺得已經對應翻頭先我所講喎，我覺得你好忙喎，俾好多安排好多嘢自己去做，不論係人哋俾你定係你自己俾自己。咁呢度我會見到咧，未來半年咧，你係一定有時間休息嘅，你係一定有時間咧。當可能真係可以 crack 到放到個大假，或者真係有個時間你係可以自己一個人，可能一直都係湊小朋友嘅家庭主婦可能有一個空檔嘅時間咧，可能自己去個旅行，或者短短地去個 staycation，你會有一個咁樣安靜嘅時間俾你自己好好咁樣去沉澱同埋休息。因為咧，有時驚喜啲就係會覺得想有啲可能賺到啲咩啊，有啲乜嘢啊，即係賺取。但係我覺得咧，你好得意嘅狀態咧，對於你嚟講最開心、最想要嘅嘢就係呢一樣嘢，靜靜地自己一個休息，一個 me time，舒服嘅時間。甚至你話可能去嗰啲，就算去旅行，可能都係去一啲比較即係譬如泰國嗰啲，真係可能係會可以有得按摩啊，好舒服啊，做 SPA 啊，都唔係講行程嘅，係啦。咁你自己就會有一個咁樣好好嘅時間啦。咁我都因為我見到你嘅狀態時候，我都覺得你係好需要有呢個時間。咁你未來半年係會有嘅。好，咁而第二樣嘢咧，俾你嘅驚喜咧，我會話如果你本身有 plan 呢個唔係個個都係嘅，但係如果你本身有 plan，你想搬屋嘅，尤其是你嘅目標，你想搬去一啲比較呢啲叫咩大自然嘅地方，係啦，我會話成功嘅，係你有機會成功咧，揾到一個啱心水，真係可能係比較郊外嘅地方搬到過去，又或者你都有講搬，即係未必咁容易嘅搬屋啦。有機會都係有機會再咩啲就係移民啦，係啦，但係都係去一啲你中意比較大自然嘅地方，舒服好多綠色嘅地方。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唔係咁容易搬屋啦，更加甚至唔好話移民添啦。咁可能就算去旅行咧，你都會有機會去到呢一啲類型嘅地方，係你會覺得身心舒暢。其實同頭先嗰隻牌有啲似嘅，不過呢個就多少少有少少唔同。另外咧，如果你自己本身係有做開真係好似呢個動作咁一啲咩瑜伽啊、Pilates 咧，我會建議你繼續去做，係啦，因為的確咧，喺你咁繁忙嘅生活入邊咧，呢一個運動啦，呢個活動啦，係令到你首先可以叫做真係有個 me time 或者放鬆到，或者就係真係令到你嘅身體嗰個 burden 呢個 physical 多少少 burden 咧係可以減輕啲嘅。咁如果冇做緊呢啲嘢咧，我都會好建議你去做，係啦，即係如果你去揾呢啲可能呢啲堂去上啦，咁嗰個好消息就係話你會揾到啲幾啱心水、幾舒服上堂幾舒服，
又唔會又會令到你可能身心舒展到嘅一項咁樣嘅活動咯，就或者叫做運動啦，咁樣樣。好，咁就好似一個俾你其實都係 for 你個人，一個就可能休息多少少，一個可能係望到大自然或者你身心舒展嘅一啲咁樣嘅活動。好，而最後咧，呢一隻牌咧，我會話係同你身邊嘅人啦，建立到一個更加穩固、更加有愛嘅關係。先講咗有伴侶嘅人先啦，咁就係你現時你而家嘅伴侶啦，係啦，你同佢或者你嘅屋企人啊，你嘅小朋友啊，你嘅子女現有嘅，咁咧。至於單身的話咧，因為我暫時我呢隻牌我就唔覺得係新嘅人嘅。咁如果你係單身想脫單喎，咁我會話有機會個對象可能係你本身已經識嘅人入邊嘅，係啦。就算冇嘅唔緊要，你係單身唔緊要，因為即係愛呢樣嘢啦，又係好老土咁講，唔係愛情先有嘅，唔係愛情關係先有嘅，即係講到嚴啦，親情啊、友情啊呢啲都可以嘅，甚至你自己出去可能做義工啊，或者養寵物啊呢啲都可以。咁所以，但係我總之就係會見到even 你單身都好啦，你都會同到係一啲你本身已經認識嘅朋友，係啦，然後可能去建立到或者就係嗰啲親朋好友啦，係啦，建立到一個幾開心穩固嘅關係，或者就會度過咗一個你覺得我身邊係有人 support 我㗎，係啊，有不論係真係可能 physically 有啲嘢你要幫手，有人會幫你之外，more than 呢樣嘢，我會覺得係情感上嘅交流。你會覺得有人聽得明我，或者有你即係叫做睇得明我嘅嗰個情感上嘅交流，會係有喺度咯。咁所以，但係我就會覺得偏向係你本身而家有嘅關係嘅。咁我會覺得你可以去好好去，如果有呢啲咁樣嘅機會咧，就一於好好地去同佢哋去繼續去維係，去出去同佢哋所謂可能交流啊聚會。點解咁講咧？因為咧開始講下而家想俾你嘅一啲建議啦。我話你好忙啊嘛，係啦，咁呢個忙有係可能真係公司啊工作上啊，亦都有就係你唔俾自己停，係啦。咁你呢個唔停咧，偏向真係做嘢嘅，即係不論係工作上嘅做定係家務呢啲都係做嘢咁。但係咧呢啲做嘢唔係頭先講呢隻牌同人增進感情，唔係呢啲嘅，即係你話出街啊去 dating 啊係咪都係做嘢？唔係，即係 full schedule 呢啲包唔包？唔包。你嗰啲做係真係好公事嗰啲啊，或者家務啊呢啲咁樣嘅做湊仔啊呢啲，就唔係 nurture 你自己嘅。係啊，簡單啲嚟講，你見我俾你咧，見到哇嚟緊呢半年俾你嘅見到嘅意外驚喜啊，好消息咧，其實都係一啲好滋養你嘅嘢。因為你而家好多時，因為你而家嘅狀態就係你冇咯，你冇乜呢啲嘢。但係你未來其實你係有機會可以有呢啲嘢，令到你個人更加可以被 nurture 嘅。咁所以咧，頭先想講就係啦，你搞到你自己好忙啊。咁所以我就話呢個個選項我都有講㗎啦。我見到嘅未來呢啲驚喜啊、好消息，唔係你完全唔做嘢㗎。係啊，即係人哋約你啦，哇！有啲好嘅朋友、親朋好友，甚至有對象約你，你都要出先得㗎。即係有個 nurture 俾你可以滋養你嘅機會，係啦，身心可能休息嘅機會，但係你冇要到嘅，咁其實就係你自己推走咗呢啲好嘅驚喜同埋消息。咁你需要攞咯，你有呢個運，但係你要攞先得。係啦，咁呢度點解我特登提醒就話人哋約你啊，或者有呢啲放假嘅機會啊，可能公司突然間你放3日假啦，你就唔好推啦。係啊，呢個就係可能係個天上安排俾你一個清靜嘅時間，咁就請你放低呢個成日要 keep 自己 busy 嘅呢一個好忙碌嘅 schedule 嘅呢件事，真係去做翻啲嘢。既然有一個滋養嘅
滋養嘅運氣俾你自己去做嘅時候，咁就好好去把握咯。好，咁咧，我想連翻去講話啊，你好忙啊，你好 keep 自己 busy 嘅呢一樣嘢。其實咧，有時咧，令到自己個 schedule 好 full schedule 好忙嘅呢一樣嘢咧，當然有人係真係可能真係好忙啦，生意好多啊，或者真係工作好忙啦。但係你呢一度咧，有少少係，唉，冇嘢做，周身唔聚財啊，唔忙咧，好似反而唔係好對路喎。好似咧要忙到甩碌咧先有安全感，但係你呢一個就唔係一個太健康嘅一個諗法嚟嘅，係啦，即係咧呢度個牌咧，其實就係想同你講，其實咧有時譬如我哋想賺錢啦，或者我哋想覺得再 deep 啲就係我想覺得我自己唔係咁廢嘅，我有用嘅，其實唔係靠話我要做幾多嘢，我今日有幾多幾多個 schedule 有幾 full 去斷定嘅。你可以係好 chill，好有效率，好舒服咁樣去可能返份工或者去做你嘅東西，你都可以同時間得到可能一樣嘅忙到甩碌嘅，做完之後忙到甩碌咁樣去做嘅回報，同你好 chill 住去做。其實你應該係要 look for chill 住去做都可以得到相同回報，甚至更多嘅呢一個方向，而唔係慣咗忙到死㗎啦，忙到甩肺先叫做啱。其實你應該係要揾方法我點樣可以輕輕鬆鬆都同樣可以賺到咁多錢咧？Let's say 或者同樣都可以我當做家務唔使做到咁辛苦，做成4-5個鐘，用2-3個鐘可能買啲吸塵機啊，有用嘅吸塵機啊，諸如此類，或者請個工人都好啦，幫手都可以達到同一個效果。你應該係要後者咯，就唔係慣咗忙到甩碌先等於就係有安全感啊。係因為而家咧，我就係話你好，你本身一直都係一個好勤力嘅人，你覺得努力咧就一定有回報，我同意嘅，係啦，都係真嘅。咁但係你呢個努力，你點樣去我要更加有效率，縮短時間，唔好咁忙，去 chill 住去做，呢個都可以係一個努力嚟㗎嘛。不過你可能係諗一啲方法令我自己冇咁辛苦，或者冇咁 burden。咁唔係唔努力啊，亦都唔係話咩，即係你唔係用一啲唔係用一啲犯法或者對人傷害人冇良心嘅方法嘛，你都係用，都只不過係轉換可能個方法或者個諗法去做，但係佢唔係個 intention 唔係唔好嘅，咁就 OK 咯。係咁，其實係冇問題㗎。我想啲嘢快手啲，我想啲嘢我話就係話請個工人又得，或者買個勁啲嘅吸塵機又得，其實係冇問題嘅。咁所以有少少講遠咗，但係呢一個我覺得係一個即係因為我話我唔係淨係想話俾你聽有咩意外驚喜嘅完，即係你而家有啲咩想同你講，可能你呢一樣嘢慢慢明白咗、諗通咗之後，你會快啲俾自己chill，我就 chill 啦，或者你就係冇咁繃緊，或者你就係唔會搞到自己咁忙，你會多返啲時間俾自己休息，但係你都會得到同樣嘅回報，你亦都唔會有個諗法死啦，我唔做嘢係咪就等於我冇 input 啊，就等於我廢啊，你就唔會有呢啲諗法咯。咁你就會更加可以好好咁樣去照顧你自己。我就話頭先你冇滋養你自己啊嘛，唔夠，好似就係因為你唔夠，所以未來半年似乎好多呢啲滋養嘅機會就來了，就有啦。即係我會咁講，甚至其實可能而家都有，不過你自己推走咗。咁不過藉住呢條片，你揀咗呢個選項，我就提醒你，其實係想俾你去休息，或者想你滋養你自己，係一啲好嘢，呢啲禮物嚟嘅。咁你就接住佢哋啦。咁但係，我點解頭先講嗰樣嘢個諗法上好忙到甩落呢一個諗法，同樣都要話俾你聽，因為我覺得有機會我就話你推走呢啲機會嘅原因可能就係你都不自覺原來你底層有呢一個諗法，
去俾我唞2日啊，好似唔係幾好喎，算啦，唔好啦，即係或者就算我要咗呢2日假，我都係咁撳住部手機，都係睇住公司啲嘢，咁就有少少歪咗咯個意思，咁所以就點解我覺得點解會相連咗呢個 message 而家話俾你聽，就係咁樣樣。呢一度最後一個選項牌啦，我會同你講嘅就係，睇下你自己，因為你係一個努力嘅人啊嘛，睇下你啲功績啦，即係你而家 build up 咗你自己本人嘅可能你嘅小王國，係啦，睇下自己做咗幾多嘢，你就會你要 appreciate 自己，哇，其實我都可能都做咗好多嘢嘅咯，或者我都呢幾年都即係解鎖咗唔少成就喎，去回看翻係好咁樣去回看翻，咁你就唔會自然同埋即係我覺得多一個就係你唔會覺得自己哇冇做過嘢，一定唔係咯，你一定唔係咯，就係咁樣樣啦。咁希望你嚟緊呢半年，唔係就係半年啦，即係之後一路都可以超住做，滋養住自己咁樣去繼續開心地去做你做嘅嘢，同時個回報又越滾越大啦咁樣樣。咁都希望你可以 like 呢條片啦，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仲有就係 follow 埋我嘅 IG 啦，不定期都會有唔同嘅大眾占卜嘅。如果你有任何想我做嘅題目咧，都好歡迎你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咁如果你想揾我咧做一個占卜解讀的話咧，你可以都喺 IGDM 啦或者 WhatsApp 揾我嘅。同埋我都做緊一個叫做1對1嘅月份導航計劃啦，就係每個月1號咧，我會 send 翻一份文字嘅報告咧，係關於你嗰個月份嘅唔同範疇嘅運勢同埋建議嘅。最後啦，就我而家都有開班教呢個直覺嘅塔羅同埋神諭卡嘅，有興趣咧都可以 IGDM 同埋 WhatsApp 話我知。咁就我哋下條片再見啦〜